2026年7月11號9點10，好天到爆，一嚿雲都冇。鰂魚涌對面，大家唔係大快活，大快活食呢個通粉，我阿媽食通粉魚、雞尾包、熱奶茶，我食第二個。有蛋，有唔知雞柳，好似雞胸柳、煙肉、茄汁蛋，話蛋蘿蔔糕好多嘢，仲有個細嘅羅宋湯、牛肉湯同奶茶，都係78啫，減咗長者。佢食呢個 W55，我就食呢個 B20。佢嗰個通粉、茄汁豆、雞尾包魚、嘢飲。我就係呢個羅宋湯、牛肉湯、煙肉、蛋、蘿蔔糕、雞柳、茄汁豆、嘢飲。呢個落咗胡椒粉鹽，呢個咧佢俾咗個糖，咁呢個又唔甜喎，上次都甜，唔知點解而家分開。呢個落咗辣椒油，咁又多咗件垃圾，唔知點解唔落埋，搭埋落啲蛋度食。加砂糖，因為唔夠甜，落完成個都唔夠甜。佢個通粉係暖嘅，唔係好咁熱。其他嗰啲都 OK， 清晒。佢個通粉兩個通粉都係普通熱，即係暖嘅啫，唔係熱嘅。呢個湯淡嘅羅宋湯，普通。